但係好可惜、好不幸嘅就係3支鏡頭都影到，但係喺上電梯過程嗰個位就影唔到，嗰個係一個死角嚟嘅，電梯冇閉路電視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vian，今日係2025 12月25號啦，聖誕節嘅正日。話說咧，今日咧我係有個活動喺11點半咧，我就要去到銅鑼灣進行嘅。咁完咗活動之後咧，12點咧我就去咗百德新街 H&M 嗰度行個圈啦，因為晏晝仲約咗人嘅。喺我行嘅途中啦，咁冇事喎，咁我攞住條褲諗住上1樓嘅更衣室去試啦咁樣。喺我上電梯嘅途中咧，因為百德新街一間 H&M 咧，左手邊呢度咧係會有塊鏡嘅，上電梯嘅時候，咁你正常多眼望一望啦，一望我見到後面有個男人拎住部手機，用前置鏡頭咁樣懟咗部手機入嚟做呢個動作，我就係咁啱俾我斷正望住，呢一下影咗張相，係有我嘅內褲喺入邊，咁擰轉即刻制止佢啦。我話你做乜嘢啊？我見到啊，你同我 delete 咗佢啊，係相當大聲嘅。嗰一下咧係身邊嘅人啊都有擰轉望啦，但係完全冇得到任何嘅幫助啦，包括入邊嘅職員啦、街客啦冇幫助啦。咁唔緊要嘅，明白係嚇親嘅。咁就同佢喺1樓嗰度理論咗一陣，我諗幾秒嘅時間，我就話你同我 delete 咗佢，咁佢就聲稱佢已經 delete 咗啦，撥俾我睇咧冇晒所有嘅相啦。但係我唔 sure 手機裏邊嘅垃圾桶係咪都需要 delete 多一次啦？咁呢個我唔 sure 啦。咁佢話佢自己 delete 咗，即係已經係想轉身落去電梯想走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已經即刻攞部手機錄住佢啦。我話你想走啊？咁樣，跟住佢就已經係慢慢急腳加速咁樣行。你走啊？冇記錄。你仲有冇錄其他人啊？仆街！時間關係，記得睇埋下一集啊！同大家回顧一下，上集就係講到銅鑼灣俾人影底褲，個色魔俾我發現咗，瞬間逃跑。當時我就着住一對黑色嘅 boot 啦，咁所以我就唔係好方便同佢喺度鬥快啦，咁我已經爭啲激親咁樣啦。咁之後我就話：你仲有冇其他女仔嘅相啊？你哋仲有冇其他女仔嘅相啊？咁樣一直追問佢啦，佢就已經係咁樣落咗呢個電梯之後，向住呢個百老匯嘅方向，向住呢個巴士站咁樣就跑走咗啦。喺呢件事過咗之後咧，我冇即時報警嘅，但係我有喺 H&M 徘徊咗一陣，我睇過周邊嘅員工啦，佢哋得唔得閒啊？但係冇人行，因為同埋我冇能力去攞呢個 CCTV 睇啦。咁所以咧，當刻咧我係去咗我間附近嘅 part time 公司咧，去揾我一個同事傾訴嘅。咁同事知道之後咧，就都係建議我去報警，咁佢就陪我打去 H&M 咧，就同經理講聲話要留低一個閉路電視啦，同佢講聲我一陣會過嚟報警嘅咁樣。H&M 嘅員工啊，同埋經理都好好啦，好配合啦，就已經即刻話好啊，幫你揾個片段出嚟啊，你俾個時間我，咁你哋一陣過嚟報警啦咁樣。然之後咧，我等到我男朋友一齊嚟到銅鑼灣咧，咁我就去咗 H&M 等警察嚟啦。咁警察嚟到咧都好好啊，真係比我想象中 helpful 好多啦。問晒我所有嘢之後咧，有幾位警察咧就上去跟住經理去睇一個閉路電視啦。咁但係好可惜、好不幸嘅就係3支鏡頭都影到，但係喺上電梯過程嗰個位就影唔到，嗰個係一個死角嚟嘅，電梯冇閉路電視。咁淨係影到喺地下同埋我喺1樓鬧緊佢嘅時候啦。地下咧就係處於我攞住條褲上電梯嘅時候，佢已經係跟住我啦，跟住上到電梯就喺度影我啦。咁影呢個過程咧就係冇俾閉路電視影到嘅。咁所以呢個係冇一個足夠嘅證據啦。係我有佢個樣啦。咁而我就已經去咗報案啦。我喺差館，聖誕節我喺差館已經搞咗2-3個鐘噶啦。今日報案就報咗啦。但係捉唔捉到咧，就係交翻調查組嘅事啦。咁我相信呢一件事喺香港咧係冰山一角嘅啫。咁但係如果我都唔企出嚟講嘅話咧，就都冇乜人會企出嚟講啦。因為我知道會有啲人係唔敢出聲啦，有啲人係唔知情啦。所以我選擇咗今日我嘥少少時間出嚟報案，我要俾人知道有呢個人啦。我希望佢如果睇到嘅話，你會識驚啦。我係唔會驚你噶，我係唔會驚你，我係純粹未捉實你噶咋。你唔好再咁做添啦。其實呢件事之前咧，我都成日都會喺地鐵俾人摸啦。咁有時我都會 po 下 fat 去發泄下我嘅情緒嘅，純粹冇咩要求喎，就係發泄下我嘅情緒啦。啲 fat 就係好多假 account 啦，我唔知佢係男性定女性都有啦。佢會鬧翻轉頭，即係佢會話唔應該着咁少啦。你應該個下對大嗌啦，你 po 出嚟做乜啫？